哈哈，大家晚上好啊！今晚咧整完中式，跟住然之後整泰式，整完泰式之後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我整西式啊！今日咧我呢個餸咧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個好pure、好原始、好簡單，你唔識煮入廚咧都可以整得好嘅一個菜式。咁啊西式嚟嘅，咁啊酒店會係成日都係咁樣做嘅。咁係咩咧？牛油蒜蓉就燒呢個金菇菜嗱，咁睇下我點整咯喎嗱，咁啊首先啦有嚿冇鹽嘅牛油，冇鹽嘅牛油嚟嘅 ，OK， 咁啊你中意買嗱我啊即係買呢個啦嚇，咁啊大家自己衡量啦，即係嚇鮮牛油 OK， 準備定錫紙嗱，咁呢個錫紙咧就比較長嘅，咁嗱其實咧錫紙咧大家如果去買嘅時候咧。即係去超級市場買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兩種嘅。咁咧嗱，呢一種咧，我歪啲啊嚇。嗱呢一種啊嚇，咁呢一種咧就係薄啲嘅、短啲嘅。OK，咁大家要睇住啊。咁佢咧就睇下先有咩嘢嘅分別咧。係啦，嗱呢個好明顯見到有個 heavy duty 嘅，咁就厚身啲嘅。你攞嚟直接攞明火燒嘅話咧，仲 heavy 嘅就好啲啦。OK， 咁呢一個咧就普通包住嚟焗嘢用嘅。OK， 咁好啦，咁嗱呢個餸咧就真係非常之簡單嘅。咁咧我再close up 啦。咁嗱，我首先咧就係開咗水啊，準備定啊，非常之簡單嘅嗱。咁啊〜大概咧切金菇咧就係1寸位啊，由個頭開始切起1寸位。咁啊，通常咧就去咗佢個頭嗰啲污糟嘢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嗱而家咧大家聽到水咧，呢個水咧我係開緊嘅，咁就沖佢。OK， 好，咁同時間咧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要係嗱，跟住然之後有咁上下水咧，我就閂翻細佢啦。跟住咧，我而家咧就要切蒜蓉啊。嗱，大家要留意。咁啊，切蒜蓉，乜唔係剁蒜蓉咩？係切蒜蓉啊！點解咧？咁樣咧就大家咧就唔會話係即係整到咧周圍都係嘅。OK， 大家要記住啊！咁啊，大家見過好多次咧就剁蒜蓉噶啦，或者係切蒜蓉噶啦。咁我成日都講嘅，你少少蒜蓉好心你就唔好剁啦，剁到周圍都係，係嘛？咁啊，梗係切啦。咁點樣切啊？大家要睇住我點樣切咯喎！我咧就成日都單手搣嗰啲蒜皮嘅，咁其實就好簡單，一拍咗啲蒜頭咧，嗱睇唔睇到啊？攞隻手一鋥咧，單手就可以即係搣到噶啦。嗱一鋥佢咧，咁佢就會甩噶啦。所以咧，其實咧有好多人咧就話：哎呀，搣蒜頭咧就係一種苦差事嚟嘅，我又覺得冇所謂喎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嗱，我一佢一搣佢單手，咁我最多呢把刀咧就攞嚟做咩咧？輔助一下，即係唔好等佢唔好周圍走啊。OK， 頂一頂佢嗱，咁啊幾粒蒜頭出咗嚟啦，係咪幾快？嗱好啦，咁啊好多人咧喺呢個時候咧就剁，其實唔係嘅。咁啊好多嗰啲師傅都知道係點樣做噶啦，先切片。OK， 嗱大家記住啊，先切片嚇。你切呢個時候咧，你切片咧切得佢越薄咧，佢咧就可以咧係突然間咧剁起身咧，嗰啲蒜蓉就越幼嘅。記住。嗱，點解我先頭一開始話切蒜蓉就係咁解啦？唔使剁嘅，你剁咧，我話俾你聽咧，你肯定剁到咧四圍都係嘅。剁咩時候剁咧？就係咧。大量製作蒜蓉，咁我亦都同大家去分享過啦。嗱呢個時候咧就煠佢，用煠啊嚇，咁啊唔係剁啊嚇。咁咧嗱，大家睇到嘅我啲蒜蓉係咪方圓10厘米以內或者5厘米以內係咪都冇嘢彈出嚟啊？唔會彈到周圍都係啊。咁啊好多人咧就即係懶瀟灑啦，咁啊剁，結果咧呢蒜蓉就飛到周圍都係啦。咁呢個時候係煠啊嚇！好啦，嗱呢個時候煠到咁上下咧，
佢變咗細粒咗咯喎。呢個時候就可以剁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剁係咪唔會飛到周圍都係啊？係咪啊？因為佢細粒啊嘛，明唔明啊？佢個反彈力冇咁高噶嘛。好，嗱呢個時候咧，咁啊搞掂啦喎！啊，我抹一抹個砧板先啊！唉，又用晒啲廚子，大家稍等一陣，我要揾廚子啊！等一陣啊，好快，好快，好快。嗱嘅，即係我咧屋企咧就呢個廚子咧係一個消耗品嚟嘅，咁啊唔算貴啊，20幾蚊有六卷，咁6卷咧通常咧我就可以用個幾月噶啦，啊嗱好啦，咁啊其實就好簡單嘅啫，咁啊我再歪翻少少啦 ，OK， 嗱首先咧我哋咧就要係適當嘅 size 啦，嗱，咁咧就鋪平㗎啦。呢個有少少闊啊嚇，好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攞廚紙，首先咧印一印佢，等佢唔好咁濕先。如果唔係，等陣間咧就全部都係水，因為本身咧嗰啲金菇一熟咗嘅話咧，就好多水嘅，會出水嘅。OK，所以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索翻乾佢，盡量。好啦，嗱咁咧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將嗰個蒜蓉咧就擺上面啊！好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撒鹽啦。嗱，我而家呢啲係海鹽嚟嘅 ，OK。咁大家如果係嘅話咧，就基本上咧，可以嘅話咧，用岩鹽都冇問題嘅，普通嘅鹽都得嘅 ，OK。嗱，咁啊呢度大概咧係2/3茶匙到啦，啊鹽啊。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咧。就落胡椒碎啦。嗱，揼胡椒碎嘅時候咧，大家要小心啊嚇，唔好揼到落去嗰啲錫紙面啊嚇。因為點解咧？即係我等間下邊係着火嘅，即係會掂住火嘅。咁呢個面咧就得嘅，即係呢邊咧就係喺火嘅上邊嘅。OK，咁所以咧個底咧，我哋唔好盡量啊就揼呢個係胡椒碎嘅時候咧，就要小心啲。點解咧？因為喺胡椒咧加熱嘅過程裏邊咧，如果你萬一咧係佢跌咗落底咧，佢掂到火咧，就最高溫嗰個位咧係會燒穿啲錫紙嘅。啊，胡椒會燒穿錫紙嘅喎，係啊。咁因為咧，突然間咧呢一個嚟講咧係會係即係全部咧都會係生燒，跟住然之後咧生燒嘅過程佢會出水嘅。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如果我哋啲胡椒咧，即係掂到呢啲咁嘅錫紙，而呢啲錫紙係直接面對嗰個明火嘅話咧，就好容易乜嘢咧？好容易咧就會係好容易咧就會係出現呢個係燒蝕嘅現象，跟然之後就會燒穿啲錫紙啊！咁呢個大家要留意啊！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就基本上搞掂啦喎嚇。嗱咁咧好啦，嗱呢個關鍵啦。咁亦都係一個 option 啊！如果大家咧想佢即係食到野味啲嘅話咧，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揼少少嘅雞粉落去，
少少都輕輕得㗎啦。咁如果大家咧唔想食雞粉嘅話咧，就好似我先頭咁樣嚇，就係落少少嘅鹽啦，咁就 OK 㗎啦。鹽咧2包嚟講大概2/3度啦，咁2/3茶匙度啦。咁啊，如果係呢個係即係如果係變成係1包嘅話咧，就係大概咧1/3茶匙度啦。OK， 咁咧呢個咧就唔算係好鹹嘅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咧，我先嚟度一度位啫嚇。咁咧我哋就放牛油落去啦。嗱呢個餸咧好簡單㗎咋，即係簡單到大家都唔信嘅嚇。咁啊牛油咧可以係放勻佢啦。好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包啦。嗱呢個位咧，大家包嘅時候咧就要咁樣，大家睇住咯喎。包嘅時候要小心啲啊，因為要防水啊，防止佢漏啊。咁咧就係直接兩個面掂住佢，跟住然之後咧就先至係咁樣接埋佢，再接，咁咧就可以防止佢咧一路加熱嘅時候咧，佢嗰啲水咧就會走出嚟嘅。好啦，跟住然之後攣齊呢度啦，一樣啦，嚇就要接幾接嘅，咁樣佢咧就防止嗰啲汁咧燒下嘅時候咧會走出嚟啊嚇。嗱，跟住 OK。嗱，呢度4邊都係啦，先接一接，跟住再接，唔好直接接一接咁少啊！咁而家第2接、第3接，嗱咁樣嘅話咧，呢個金菇咧，佢一路整熟嘅時候咧，就唔會漏水嘅。嗱，呢個係咪好簡單啊？係啊，等陣間我開火嘅時候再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啊，點樣去整熟佢啦，同埋點樣去判斷佢熟唔熟啦 ？OK。呢個唔係好簡單啦，呢個咧大家可以去旅行去燒烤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按照呢個方法做，因為呢個咧係直接用明火燒嘅，即係話咩咧？等陣間我用個石油氣爐燒，搞唔搞嘢啊？搞嘢咧！喂，屋企其實可以真係整到好多嘢食㗎，咁我今日咧就食3樣嘢啊，中式、泰式加埋西式 ，OK， 好嗱，咁啊唔同大家講咁多啦，等陣間我要燒嘅時候再開機同大家分享下。好啦，大家嗱，咁咧先頭咧，我就同大家分享點樣去即係同嗰個金菇菌咧就去調味啦，係嘛？跟住然之後點樣包啦？大家有冇睇清楚啊？好啦，嗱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咧就要係開始燒咯喎，直接擺落去燒。咁點樣擺落去啊？首先咧，我哋要有個燒烤架先。嗱，呢啲燒烤網咧好平嘅啫，20零蚊。咁咧，而家啲燒烤網整得好靚嘅，整得好硬淨嘅 ，OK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嗱，我首先開火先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嗱，大家睇下我向呢個左手邊擰到佢平均細火啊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就將個燒烤網就擺上去個石油氣爐嗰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就將一個已經包好嘅呢個係即係錫紙。咁咧就擺落去，好嗱，咁啊燒咯喎，咁咧好快嘅啫，呢個係先燒佢5分鐘先，跟住等陣間咧睇下個結果如何啊，5分鐘，好，咁啊計時咯喎，跟住然之後就睇下點先啊，等陣間見，好啦，5分鐘響咗啦，睇下同先頭大家睇到有咩分別啊？漲咗啦，嗱。漲咗咧，即係話咧，代表佢嗱，大家見到有煙嘅，唔單止漲咗，仲有煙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嗱冇漏水㗎嚇，記住啊！等陣間咧，大家要睇咧，就要 feedback 翻歪翻去咧，就睇嗰個我點樣，即係點樣去
接佢啊，咁樣咧就可以保證佢咧就唔會漏水嘅。OK， 嗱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佢漲咗咯喎，我再俾多2分鐘佢啊，因為咧其實咧就保證佢一定熟啊。OK， 得唔得？啊，咁啊整多2分鐘就食得噶啦，陣間見啊！嗱好啦，大家咁咧2分鐘就過咗去咯喎，總共有7分鐘咯喎，咁啊熄咗啦嚇，咁啊嗱，而家咧就全部漲曬嘅，因為佢滾起咗啊嘛。OK，咁呢個時候咧嚇，睇下我哋就要將佢拉上隻碟嗰度先，跟住拎走佢啊！嗱，係咪好方便咧？咁咧嗱，我俾跟住然之後咧，我而家熄咗個抽氣扇先嚇，唔好嘈住大家。咁咧我就要開箱啦！啊，刀叉咁咧嗱，直接好刀叉之後咧，要用鉸剪啊！可以有反手啊，比較上係即係理氣咗少少啊！嗱，一個其實咧，我先頭咧就放多咗呢個黑椒碎嘅，咁其實黑椒碎咧就可以唔使放到佢咁多嘅。嗱，咁就基本上。一個我俾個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先，咁咧就係一個好精美嘅西式一個做法，就係蒜蓉牛油燒呢個金菇菜，係咪好簡單啊？好快脆啊！係啊，即係大家咧係唔需要係即係好花巧嘅技巧嘅，咁就已經可以做到一個好味道嘅呢個燒金菇菜出嚟㗎啦。OK， 好嗱，咁啊而家總結下先。嗱，呢一個咧，我可以保證大家咧就係完全冇入廚技巧都可以做得好嘅菜式嚟嘅。咁而且咧，我呢個咁嘅 seasoning 咧，即係呢個咁嘅調味咧，就絕對係呢個係酒店入邊嘅做法嚟嘅。咁呢個咧，我都係學酒店嘅做法嘅啫。OK， 咁好啦，嗱，咁啊呢個調味好簡單啦。先係落咗鹽啦，係嘛？唔係落咗蒜蓉先，落咗蒜蓉啦，跟住然之後咧落鹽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就落胡椒碎。嗱，我呢度咧就落多咗嘅，大家求其落少少得㗎啦，唔使多㗎。OK， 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就鋪呢個鮮牛油上面，咁然之後咧用錫紙就包住，咁啊預先用錫紙即係墊咗底先啦，咁啊包住佢，跟住然之後嗱，大家要留意喎。為咗咧喺我燒嘅過程當中咧唔好漏水咧，大家要歪翻帶咧睇翻我先頭點樣接接嗰個錫紙喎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啊第二個要留意嘅咧就係唔好咁瀟灑啊！落黑椒水嘅時候，千祈唔好俾佢掂到呢個係錫紙嘅底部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燒下咧，因為個聚焦嗰個高熱咧，嗰啲錫紙咧就會俾嗰啲黑椒水咧就燒穿嘅。咁到嘅時候漏水啦，咁大家睇到我個火係咪冇漏水啊？係咪啊？所以咧呢個係一個非常之簡單嘅又惹味嘅又快速嘅。嗱，如果我唔係講即係一路講嘢咧，其實咧呢個餸咧頂晒籠都係10分鐘嘅啫。因為點解啊？嗱，先頭講我嗰個洗啦、拆啦、剪啦跟住然之後咧，其實咧。如果大家唔驚生嘅話咧，可以係5分鐘就食得。但係如果驚生嘅話就10分鐘，即係話咧加埋晒12-13分鐘，你點都有得食㗎啦。而且咧係非常之簡單嘅，亦都係快速嘅。咁嗱，有陣時候，喂，食公仔麵悶嗰頭，咁你咪整個咁嘅金菇菜作為佐料咯，係咪啊？咁啊燒金菇菜係咪好簡單咧？係啊，好簡單㗎。呢個菜咧，我保證大家冇入廚經驗都整得好嘅。
嚇。咁啊，如果有入廚經驗嘅話，喂，食嚟食去，咁啊好多時候咧，金菇菜咧其實佢都幾單調下嘅。我相信大部分嘅人咧都係攞嚟打邊爐嘅啫，但係冇諗到金菇菜可以愛嚟燒咩啊？燒呢個嚇，即係攞佢用嚟燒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其實可以試下嘅。我成日都講嘅，美味咧唔好同我講到底你屬於邊個菜系。你只要你食過，你知道可以咁樣整，咁咧然之後就可以變化出嚟啦。一如咧，我整咗個泰醬之後咧，我蒸魚我乜鬼魚我都攞嚟蒸嘅嚇，辣魚又蒸啦，係嘛？烏頭又蒸啦嚇。咁啊等陣間咧，我亦都會係嘗試去整嗰個係即係黃花魚嘅，但係我可以同大家保證，記住，只要大家識得變通，其實咧煮食嘅嘢就一理通百理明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去食嘢先。唔係，仲有餸要煮。OK， 好啦，拜拜，希望大家中意呢個菜式啊！